嚟到葵涌，約咗一個工廈專家話帶我睇一個好特別嘅物業，一齊去睇下啦！Let's go go go！Hello Jenny，係周今日帶我睇咩好嘢啊？今日我哋一齊去參觀呢個海蓮溫鳳致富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溫鳳致富其實係一個點樣嘅概念咧？嗱，你知唔知咧？喺香港有好多嘅呢啲出入口食品咧，都需要用到呢一個咁樣嘅系統嘅。咁係咪一啲大型嘅物流公司都啱用？冇錯啊，好似呢啲大型嘅物流有一啲嘅食品啦，都需要用到一啲儲存。咁呢一個倉庫咧，就對佢哋就好有幫助啦。Jenny 啊，咁好似呢啲咁樣嘅冷凍庫咧，喺香港多唔多㗎？目前咧，類似呢啲嘅冷凍庫咧，喺香港就有10零間嘅。咁但係類似呢一個咁樣嘅冷凍致富啦，就目前喺香港就係呢度唯一嘅一間啦。哇，咁啊好恐有。係㗎，不如我哋依家一齊入去感受下啦。好啊。Jojo 啊，我哋依家嚟到呢一個地下嘅車庫啦，你睇下呢個樓底都非常高㗎。哇，成4.3米喎。係啊。我哋望下呢邊。係。呢一個40尺嘅冷高箱大貨車入嚟都完全冇問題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自動載貨嘅升降台。咁佢嘅作用呢，就係將呢啲嘅食物啦，自動輸送到去冷凍庫。所以呢，佢對呢一啲嘅食物輸送係非常重要嘅一個系統。咁啊可以減少到食物對於外界溫度嘅接觸。冇錯啊，就話呢度入邊咧總共有3部嘅貨 lift 同埋1個客 lift 嘅，咁咧 total 咧都有8個類似呢啲咁樣嘅自動升降台。我哋入去之前咧要着呢件衫先好入去啊，如果唔係咧會凍親噶，因為入邊咧個溫度有零下18度咁低噶。我而家已經感覺好凍啦。一齊入去睇睇，好啊，感受下。嚟到呢度嘅溫度好似已經開始下降咗喎。係啊，我哋目前身處嘅位置咧係一個川塘緩衝區嚟嘅，咁佢個溫度大約係8至12度之間。哇，好凍啊！呢度明顯仲凍啲喎。係啊，我哋依家進入咗呢一個倉儲區，佢嘅溫度大約喺零下18度至22度之間。呢個倉有啲路軌嘅，用嚟做乜㗎？呢一個係一個全自能化嘅儲存倉嚟嘅，所有呢啲嘅貨物儲存都係透過呢一個器械系統嚟操作㗎。除咗呢個倉儲區啦，同埋呢個全自能化嘅倉儲區，另外都有一個半自能化嘅倉儲區，同埋一個增值服務區嘅。咁呢棟大廈嘅總面積係幾多啊？佢嘅總建築面積大約係208000尺左右。係 Jojo， 感覺點啊？係咪好似去咗南極咁咧？係啊，真係好凍。不過呢個溫度儲存食物就好好啦。係啊，喺呢一個零下18度嘅溫度入邊儲存食物，個保鮮度一定係好足夠嘅。咁呢一棟大廈其實係租定賣？可租可賣嘅。如果係租呢，目前已經出租咗30%噶啦。咁啊，如果需要租嘅話，都可以分層租嘅。但係賣呢，就業主建議係成棟賣出嘅。咁個價錢又點啊？搵我啦，我係你而家個工商部 Jenny，一定可以幫你傾到個好嘅價錢。下次見，拜拜。